副局長。主席，今日係第8屆立法會成立以嚟第2個正式會議，議員就迅速提出有關制定香港特區發展願景、主動對接國家15規劃嘅議案，並喺上個禮拜嘅內務委員會會議上通過成立咗香港主動對接國家15規劃工作小組委員會。呢一份積極作為，充分體現咗議員們心繫國家發展大局同埋香港長遠繁榮穩定嘅強烈使命感。我再次感謝嚴剛議員提出議案，吳傑莊議員同埋梁子穎議員提出修正案，以及各位議員提出嘅寶貴意見同埋建議。從大家嘅發言裏邊，我深深感受到各位對國家15規劃同埋香港發展嘅熱切關心同埋期待，亦都聽到好多創新務實嘅好建議。呢啲意見對我哋制定主動對接15規劃嘅具體政策措施都十分重要。為咗加強主動對接國家重大戰略規劃部署，行政長官喺2022年現屆政府成立之初，就已經設立咗融入國家發展大局督導組，負責推進相關工作，協調推動跨局跨部門嘅政策措施。進入15時期，督導組將繼續從高層次總攬、協調同埋監督推動對接15規劃嘅各項工作，務求讓全政府各個政策局同埋部門總動員參與對接國家嘅戰略部署，主動作為。就議員所提出要為香港制定中長期規劃嘅建議，行政長官每年發表嘅施政報告當中嘅政策方向同埋措施係具有連貫性嘅，並高度對接國家嘅5年規劃。而融入國家發展大局督導組亦持續指導、監督、統籌各項相關工作。另外，政府亦會就個別重點政策範疇制定發展藍圖，作為中長遠發展嘅規劃。我十分感謝各位議員今日就如何可以更好咁樣對接國家15規劃，同埋為香港制定中長遠發展願景出謀獻策。我哋會持續不斷完善、優化相關嘅機制。15規劃建議為香港發展作出重要部署，支持香港鞏固提升同埋建設打造4中心1高地嘅地位。習近平主席已經明確指示，我哋需要錨定目標任務，堅定信心，乘勢而上，紮實推動高質量發展，進一步全面深化改革開放。我哋必須要抓緊香港喺國家整體發展戰略中嘅定位，更好服務國家所需，同時帶動香港發展。我而家將發言時間交俾其他相關政策局嘅同事，就如何鞏固提升同埋建設打造4中心1高地作出介紹同埋回應。我謹此致辭，多謝主席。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副局長。主席，我感謝提出議案嘅嚴剛議員、提出修正案嘅吳傑莊議員同埋梁子穎議員，以及一共42位議員提出寶貴嘅意見同埋建議。以下我會從香港作為國際貿易中心呢方面，就議員提出嘅意見作一個綜合回應。國家15規劃已經係正喺度全面開展。當中明確提出要鞏固並且提升香港國際貿易中心嘅地位，特區政府會以更積極、更有系統同更全面嘅策略招商引資，扮演好超級聯繫人同超級增值人嘅角色，推動香港更加深入咁去融入同埋服務國家發展嘅大局。特區政府成立嘅內地企業出海專班已係啟動咗，專班係匯聚咗各界嘅力量，打造一站式嘅平台，通過香港專業嘅高增值服務，為內地企業係提供全方位嘅支援，支持佢哋喺香港設立財資中心同埋區域總部，並且與企業攜手係開拓海外市場。令到更多嘅內地企業能夠係以香港為跳板去開拓世界嘅市場。除咗積極支援內地企業走出去，香港亦都會持續深化國際交往合作，同埋擴闊經貿朋友圈。我哋亦都會將海外嘅企業係引進來，
為咗提升整體嘅經貿支援同埋整體支援嘅協同效應，商經局亦都係設立咗經貿一站通呢個功能平台，讓海外嘅經貿辦、投資推廣署同埋貿發局可以透過呢個平台去加強協作、互補優勢，三位一體咁喺外地推廣香港經貿同埋投資嘅工作。另外，我哋駐吉隆坡嘅經貿辦經已喺舊年12月係正式投入運作，進一步深化喺東盟同埋周邊國家嘅經貿同埋投資嘅推廣。我哋亦都會繼續研究將經貿辦嘅網絡伸延至更多具發展潛力嘅市場，包括中東、中亞以及其他一帶一路嘅沿線國家。2025年施政報告裏面有一系列嘅舉措，我哋會繼續透過 BUD 專項基金、中小企融資擔保計劃以及香港出口信用保險局去支援我哋嘅中小企業。另外，我哋亦都會繼續促進跨境電商嘅發展，包括就係提供財政支援、提供呢個市場資訊同埋培訓，以及就係舉辦更多嘅宣傳活動等等。喺推動貿易文件電子化方面，貿易單一窗口第3階段將會喺今年年中開始分批推出服務，便利業界係提交企業對政府嘅貿易文件。另外，政府亦都正就便利企業對企業貿易文件電子化嘅建議立法框架諮詢業界意見，亦都會喺今年之內係提出立法建議㗎。主席，我謹此陳辭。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副局長。主席，首先我衷心感謝動議今日議案嘅嚴剛議員，提出修正案嘅吳傑莊議員同埋梁子穎議員，以及其他39位發言嘅議員。我哋係細心聆聽咗大家嘅意見。國家十四五規劃實施以嚟，喺中央支持底下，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地位持續鞏固提升。香港穩居全球第3大國際金融中心，去年首次公開招股集資額超過2800億港元，位列全球第一。股市日均成交接近2500億港元，按年上升90%。資產管理同埋人民幣結算、融資等嘅業務係持續領先，互聯互通機制持續深化。今年係15/5規劃開局之年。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已經制定中長期願景，以鞏固優勢、創新驅動、內外聯動、安全可控為原則，推動金融業融入和服務國家發展大局。重點有4方面。第一，鞏固提升市場優勢。香港市場高度開放同埋國際化，監管接軌海外，法治穩健，人才匯聚，基建完善，資金同埋資訊自由流通。我哋會繼續提升股票市場競爭力，便利中概股回歸，強化離岸人民幣業務樞紐，提升流動性同埋產品工具，並會繼續吸引家族辦公室落戶，優化稅制，以加強資產管理業務嘅競爭力。第二，開創新增長點，助力實體經濟高質量發展，配合國家金融5篇大文章，我哋會推動科技金融，協助內地科企來港融資，拓展大宗商品同埋黃金交易新機遇，加速發展綠色金融，深化與大灣區碳市場試點合作，並探索養老金融，依託香港資產管理同埋保險業嘅優勢，開發適配嘅產品。第三，深化內外聯動，我哋會以滬深港通、債券通、跨境理財通等為基礎，喺15/5時期將繼續拓展互聯互通，包括推動房地產投資信託基金納入互聯互通，推出離岸國債期貨，推進人民幣櫃台納入港股通，優化快速支付系統互聯等，用好大灣區政策試驗田。香港亦會發揮超級聯繫人角色，助力內地企業走出去，
把海外企業同埋國際資金引進來，吸引企業在港設立財資中心以及專屬自保公司，並透過亞洲金融論壇、預習香港高峰論壇等金融盛事搭建交流平台，以及會積極籌備2026年亞太經合組織財政部長會議，深化國際合作。第四，守護金融安全。15/5規劃建議強調完善宏觀審慎管理體系，特區政府與監管機構會緊密合作，優化市場監管，防範系統性風險以及黑天鵝或者灰犀牛事件，做好風險預案，並將加強與國家金融管理部門協同，完善跨境風險監測。主席，我哋將會與立法會同埋各持份者共同努力，喺15/5時期鞏固提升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更好融入和服務國家發展大局。本人謹此陳辭，多謝主席。運輸及物流局副局長。主席，感謝嚴剛議員提出嘅議案，同埋吳傑莊議員同埋梁子穎議員嘅修正案，亦都感謝40多位議員就議案提供嘅寶貴意見。就鞏固同埋提升香港作為國際航運中心同埋國際航空樞紐地位方面，我喺呢度作一啲回應。國家喺20屆4中全會通過嘅15/5規劃建議中，再次明確表示要鞏固提升香港作為國際航運中心地位，為香港嘅港口同埋航運服務嘅發展打下咗強心針。政府近年一直全速落實各項發展策略及措施，以推動香港航運發展。喺2025年，我哋喺多個範疇裏邊取得顯著嘅進展，包括成立咗高層次嘅香港海運港口發展局，以制定長遠策略，成功進行液化天然氣船對船嘅首次加注示範同埋多次嘅商業加注運作業，以及完成咗港口社區系統嘅構建工作，為系統正式全面投入服務做好準備。展望2026年，運輸及物流局將採取多管齊下嘅策略，進一步提升香港航運業嘅韌性同埋競爭力。當中包括全力構建鐵海陸江立體聯運系統，拓展貨物腹地至內陸省市。我哋將於今年內修訂相關嘅法例，除咗進一步優化現有航運業嘅稅務優惠措施，並引入大宗商品貿易商半稅優惠外，亦會進一步革新香港嘅船舶註冊制度，提升註冊安排嘅靈活性，以吸引更多嘅船舶喺香港註冊，為加強香港喺高增值海運服務嘅領先地位。我哋會加大力度推廣稅務優惠，並透過新嘅資助計劃擴大海事保險業務同埋人才庫。喺國際航空樞紐方面，我哋將循多方面推展一系列嘅政策措施，以積極配合15/5規劃建議。我哋會積極擴展本港嘅航空網絡，策略性地吸引本地及非本地嘅航空公司開拓新嘅航點同埋航班，優先聚焦具進一步發展潛力及新增長嘅地區。同時，我哋亦都致力加強同粵港澳大灣區城市合作，完善大灣區多式聯運網絡。喺低空經濟發展方面，香港會積極響應國家15/5規劃綱要嘅戰略部署，致力發展低空經濟，以創新科技推動區域協同發展。香港將充分發揮一國兩制嘅獨特優勢，全力喺法例檢討、基礎設施建設、拓展應用場景方面推動低空經濟嘅發展。除咗推動低空經濟嘅本地應用之外，我哋亦都會重點推動跨境低空經濟活動。政府已經主動與內地嘅相關單位對接，並建立咗合作溝通機制，就跨境低空飛行路線規劃、
貨物清關機制等關鍵議題展開討論。我哋會繼續與大灣區各城市深化合作，目標係構建跨境低空網絡，促進人流、物流、資訊流嘅互聯互通，為大灣區嘅高質量發展注入新嘅動力。同時，香港憑藉完善嘅法治基礎同埋國際化嘅規管經驗，將透過檢視現行法規同埋政策框架，積極推動低空經濟發展嘅標準化同埋制度化，為低空管理體系提供示範，助力國家低空經濟產業嘅安全、有序同埋可持續發展。主席，未來我哋喺制定各項政策，包括航空、航運及物流等，均會主動對接國家規劃及融入國家發展大局，鞏固及提升本港航運及航空業嘅競爭力，並持續發揮香港內聯外通嘅優勢，助力國家高質量發展。我謹此陳辭，多謝主席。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副局長。主席，首先我感謝提出議案嘅嚴剛議員，亦都感謝提出修正案嘅吳傑莊議員同埋梁子穎議員，以及係40多位嘅議員啦，就推動香港特區融入同埋服務國家發展大局啦，提出嘅寶貴意見。咁以下呢，我將就創科嘅範疇作介紹同埋回應。國家喺14五規劃同埋15五規劃建議啦，係有高度嘅延續性，均明確支持啦香港建設國際創科中心。而國家15五規劃建議咧都提出要建設現代化產業體系，加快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強，引領發展新質生產力。特區政府我哋係會全力配合國家科技創新發展策略，積極對接15五規劃嘅發展。並且咧，正如好多議員都特別提及嘅，我哋係會進一步加強自主創新嘅能力，聚力培育新質生產力，亦都會致力推動科技創新同產業創新融合發展，構建以科技創新為主體嘅新實體經濟。並且我哋會進一步加強粵港澳大灣區嘅聯動發展，更好融入同埋服務國家發展大局，助力國家實現高品質嘅發展同埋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強。特區政府喺2022年底公布香港創新科技發展藍圖，為香港5至到10年之間嘅創科發展係制定咗頂層嘅設計同埋戰略規劃。政府我哋喺精密佈局同埋完善政策措施嘅同時啦，我哋亦都係會時刻立足國家科技戰略嘅支點，與時俱進，因時制宜。例如啦，我哋其實喺圍繞啦國家同埋香港重點發展嘅一啲前沿科技嘅領域啦，我哋就喺2年前特別成立咗香港微電子研發院。我哋亦都將會喺今年啦成立香港人工智能研發院，同埋係完成生命健康研發院嘅籌備工作。我哋亦都係剛推出啦前沿科技研究支援計劃，以進一步啦就正如好多議員都特別點出嘅，就係吸引更多嘅國際頂尖科技人才，並且加強香港原始創新同埋關鍵核心技術攻關嘅能力，以我哋香港所長，更好對接國家15五時期嘅前沿科技戰略部署，貢獻國家所需。而此外，特區政府係會配合國家嘅創科發展同埋產業部署嘅戰略，着力帶動高增值嘅先進製造，加快扶植新興產業，促進新型工業化，實現科技創新同產業創新嘅融合發展。咁喺呢方面呢，我哋係先後推出咗3項100億元嘅計劃，包括有大家有提到嘅支持院校同埋聯同業界將研發成果轉化嘅產學研一家計劃，亦都有助力從事策略性產業嘅企業啦，喺香港建設新智能生產設施嘅新型工業加速計劃，同埋係加強引導更多市場資金一齊共同投資喺策略性新興產業同埋未來產業嘅創科產業引導基金。我哋亦都會主動部署積極對接，包括已經喺去年12月就香港新型工業中長期發展係展開咗研究，探討如何主動對接國家15五規劃，融入國家新型工業化嘅整體佈局，以使喺
國家構建現代化產業體系之中啦，發揮我哋香港獨特嘅作用。同時，我哋亦都係透過構建創科生態圈嘅措施，發揮香港高水平對外開放同埋係以產聚才嘅作用，助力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再者，香港循住國家嘅部署，優化調整創科嘅佈局，喺科學園同埋數碼港呢兩大創科園區嘅基礎之上，河套香港園區已經喺去年底正式開園。香港我哋正係形成以3大創科園區、5大研發機構嘅新發展格局。其中我哋係着力加快河套香港園區同埋新田一帶創科用地嘅發展，兩者將會形成上中下游協同發展嘅重要紐帶，為創科產業提供全鏈條嘅支持，亦都作為更好對接粵港澳大灣區同埋國家戰略發展嘅重大科技平台。主席，我再次感謝多位議員就創科發展提出嘅寶貴意見。今年係國家15-5規劃嘅開局之年，創科局將會係堅定不移實現香港成為國際創科中心嘅願景，積極融入同埋服務國家發展大局，為國家科技強國建設作出貢獻。本人謹此陳辭。勞工及福利局副局長。主席，感謝嚴安議員同埋提出修正案嘅兩位議員以及其他議員嘅發表嘅寶貴意見同埋建議。我想就住人才方面嘅工作扼要回應。國家喺15-5規劃裏面建議中再次明確支持港澳打造國際高端人才聚集高地，為香港人力政策指明咗清晰嘅方向。為咗更加有效推進香港人力同埋科技嘅協同發展，政府成立咗由政務司司長親自領導嘅教育、科技和人才委員會，由頂層統籌相關政策局，推動教育、科技、人才融合發展，建設國際教育同埋人才樞紐，全面配合國家推進科教興國嘅策略。15-5規劃明確提出要加快建設國家戰略人才力量，引進同埋培育世界優秀人才。特區政府將會全力配合。除咗加強本地人才培訓之外，本屆政府都着力招攬外來人才，豐富多元嘅人才庫，以發揮香港喺一國兩制框架之下嘅獨特優勢，成為國家人才戰略嘅重要支點。政府先後推出咗多項招攬人才嘅措施，除咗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公布嘅科技人才入境計劃優化措施之外，勞工及福利局近2年亦都針對咗優秀人才入境計劃以及人才清單等作出咗優化。各項嘅措施反應良好，廣受外地人才嘅歡迎。喺國際管理發展學院發布嘅2025世界人才排名裏面，香港嘅全球排名創新去到第4位，反映本屆政府嘅搶人才策略係正確嘅。喺2022年底，超過26萬名嘅人才抵港工作同埋發展，舒緩咗人口勞動力不足，支撐香港嘅經濟持續增長。呢啲人才攜同咗超過24萬名嘅受養家眷嚟到香港，包括14萬名嘅18歲以下嘅子女。呢一批嘅年輕一代有助優化香港嘅人口結構，為香港長遠發展提供人力嘅支撐。展望未來，我哋將會繼續鞏固招攬人才嘅成績，透過人力推算同埋跟進調查，動態監察人力嘅變化，不時檢視人才清單，持續優化計劃嘅細節，吸納適合嘅人才落戶香港。香港人才服務辦公室除咗會繼續為嚟香港嘅人才提供一站式嘅支援之外，亦都會積極加強海外嘅推廣，遠赴亞太、歐洲、北美、中東舉辦宣傳活動，同時強化同內地城市合作，推廣區域發展嘅機遇。人才辦將會繼續夥拍內地城市走出去，合力招攬海外嘅人才。此外，人才辦將會喺3月18同19號舉辦全球人才高峰會週，進一步打造香港成為國際高端人才聚集高地。香港擁有背靠祖國、聯通國際嘅優勢，一直匯聚嚟自於世界各地嘅多元優秀人才。政府會繼續對準香港8大中心戰略定位嘅人力需求，適時優化措施，進一步提升人才庫嘅多元性，為香港以至國家未來提供更強大嘅人才支撐。多謝主席。